睇翻景觀先吓，呢個海景大家拉唔拉先吓？而家膊頭浪都係打過嚟啊，海浪聲咧好舒服啊！由於今日嘅天時咧，咁講真句咧就麻麻地吓，準備要落大暴雨啦吓，都要嚟到現場去影翻俾大家。咁呢個單位咧101方嘅3房2廁吓，做到拎包入住，全屋咧都係送翻俾大家嘅東南坐向啊！佢呢個燈吊翻嚟嘅話咧，佢成個廳咧靚好多，夾餸啊食飯都會香少少吓。但係佢呢個景觀啊，哇！你真係睇，真係諗唔諗到啦？呢個陽光房都有咁靚嘅海景啊！哇，真係啊，發夢啊都會笑醒吓！一線面嘅海景喺呢間房發生，幾好啊，係咪先 ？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嗱，今日咧嚟到我哋5期維港灣呢度啦。哇，今日嚟講咧出到個靚嘢俾到大家吓。有冇中意海景單位噶？嗱，有冇見到？而家落緊雨啊，歐文仔都要嚟抵翻大家去望翻啦。今日嘅我哋嘅主角喺上方吓，樓王單位我哋一座吓。唔使上山，即時咧就可以上去嘅呢個單位嚇。咁呢個單位咧101方嘅，然之後咧3房2廁，東南坐向，中間樓層嘅呢一個位啦嚇。所以咧望出去嘅視覺感咧係好靚嘅嚇，多元化，望海望山望園區嚇。咁佢呢個單位嚟講咧，現時咧售價6000零蚊嘅呢個單價就可以攞低啦。啊，近期有關注我哋3房海景單位嘅，有興趣跟我上去望望先啦。好啦，而家上到嚟我哋樓王嘅露台呢邊啦嚇，一棟嘅呢度嗱，睇翻景觀先嚇，呢個海景大家拉唔拉先嚇？而家膊頭浪都係打過嚟啊，海浪聲咧好舒服嚇。由於今日嘅天時咧，咁講真句咧就麻麻地嚇，準備要落大暴雨啦嚇，都要嚟到現場去影翻俾大家。因為呢個單位咧近期都係新出嘅嚇，所以講咧佢對比我哋同個樓層嚇。其他即係其他樓層嚟講咧，價碼咧都要平幾萬蚊嘅呢個市場價，所以講咧都係值得去影翻俾大家嘅。所以近期有關注我哋維港灣3房海景嘅話咧，睇下呢條片啦嚇。咁我呢個單位咧101方嘅3房2廁嚇，做到拎包入住，全屋咧都係送翻俾大家嘅東南坐向嚇。樓層咧就唔算好高嚇，中樓層嚟嘅。嗱，咁佢呢一度咧係做到2 lift 6火嚇，同大家講翻嘅。嗱，咁我哋兩邊嚟講咧係拼埋一齊嘅啦嚇，就隔離有火，呢度有火，起碼咧我哋就唔會悶翻嘅。嗱，出門嘅呢個地方咧，後期可以利用翻嚇，自己做翻個放啲鞋櫃都冇問題嘅嚇，因為佢呢一邊咧屬於公區嚟嘅，就唔好做嗰啲訂製櫃啦，做嗰啲可移動嘅，到時消防檢查嗰方面咧就會好啲啦，就唔使話去拆翻佢。嗱，入門嘅呢一個右手邊咧就我哋廚房。U 字型嘅嚇，大家見到啦嚇，空間感咧都係夠翻嘅。咁業業主咧都係有住過一排嘅，但係咧都唔多啦嚇。基本上咧全屋咧都係9成新左右嘅呢一個情況嘅。嗱，咁佢呢一邊咧都係動靜分離啦。嗱，我哋嘅呢一邊油煙機同埋煮食爐都係有晒嘅，都開好晒嘅。咁呢一邊咧佢仲同我哋裝埋咧消毒碗櫃啦。嗱，我哋又唔使裝翻，又慳翻少少。咁再過翻嚟咧，就我哋星盤啦。咁嗰邊咧就擺翻我哋嘅呢一個家電啊、焗爐啊各方面啦，啲電飯煲嘅嚇，空間感講真句嚇都係 OK 翻嘅嚇。燃氣表裝好啦，熱水爐都係有晒嘅，同埋咧我哋嘅呢一個海爾牌子嘅雪櫃，哇幾大幾新淨，你睇裏邊膜都冇撕嘅嚇，等住大家過嚟撕翻個膜啊嚇，都係唔錯嘅。如果大家覺得嫌呢一邊嘅空間細咧，上方其實都有啲地方可以做翻吊櫃嘅嚇，就睇大家做唔做翻。咁佢呢一邊咧冇做翻個訂製櫃啦嚇，後期嘅話咧按自己需求去整翻就可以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都係原木嘅呢個裝即係傢俬啦嚇。你話佢好唔好咧？質素一定係好嘅，就你啱唔啱嘅啫嚇。因為有啲人咧其實就唔中意呢啲原木嘅呢個傢俬嘅，所以咧就睇人嘅呢個需求啦。嚟，我哋望翻呢一邊嚇，我哋呢邊就餐廳位，佢呢個燈一吊翻嚟嘅話咧，佢成個廳咧靚好多，夾餸啊食飯都會香少少嚇。咁佢呢一個咧係可以變形金剛嘅嚇，拉出嚟嘅話咧係可以坐到6到8個人嘅嚇，甚至咧10個人都得嚇，但咧要逼少少啦嚇。咁佢呢一個咧空間感係夠翻嘅，因為我哋嘅餐邊櫃咧做響我哋嘅呢個牆嘅嗰邊嚇，所以我哋呢一邊空間就完全夠翻。嗱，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客廳位嚇，大家係可以見到嚇點啊？嗱，咁啱咧有個時候差處嚇，有2批客人咧過嚟睇翻層樓嚇，即係我喺度影嘅時候咧都有，即係等咗陣先啦嚇，所以話咧好嘢真係唔等人嘅嚇，即使咧就講真句咧，呢個單位放出嚟嘅話咧都係屬於絕對真係
爆炸性嘅呢個消息啦嚇。嗱，我哋講翻繼續嚇，講翻廳度啦。咁廳嚟講咧，佢嘅呢啲 sofa 咧就原木嘅啦，啱先有講開嘅。咁個 sofa 茶几電視櫃就係都有嘅，就缺咗個電視機嚇，所以咧我哋後期自己配翻就 O K 啦。冷氣機嚇，佢都係整好晒俾大家嘅。佢呢一個咧係格力牌子嘅嚇，好靚仔嘅。嚟，我哋望翻露台先嚇。啱先有睇到景觀啦，冇講到露台嘅。露台嚟講係好大嘅啦嚇，6.6米左右嘅呢一個長度嚇，都係唔錯嘅。大家有見到嚇喺度咧，講真句，坐住搖搖椅啦，到時整翻個吊住過嚟呢度坐，哇！望住成個海幾治癒嚇。到時就大家嚟設計啦。呢一邊咧佢做咗個洗衣台嘅。咁呢啲洗衣台嚟講咧。呢質素 OK 嘅嚇，用呢啲都唔係木嘅，呢啲係鋁扣板嘅呢個形式嚇，都係防潮防霉嘅。下低咧就放啲洗衣機，但洗衣機嚟講咧有少少生鏽啦。後期嘅話咧睇大家使唔使換翻咯，因為佢呢一邊屬於一個東南坐向嘅，風嚟講係有啲吹嘅嚇，可能有啲腐蝕。後期我哋要整嘅話咧，要攞嚿嘢冚住佢嚇，起碼你有擋住佢咯，起碼就唔會話生鏽咯嚇。洗手盆全部都有翻嘅嚇。都要搞衞生就 O K 啦。嗱，仲有3間房2個廁所嚇。咁成間屋嚟講咧，裝體嚟講係我覺得比較溫馨少少，我係比較中意嘅。包括佢呢個燈，我真係好 like 嚇。嚟到我哋第一個客廁位嚇。咁由於佢呢個燈可能接觸不良啦，依家燈嚟講開唔着嘅嚇。我哋就大致睇睇啦。乾濕分區嘅淋浴間嚇，101嘅空間就係大嚇。企缸位啊，同埋我哋嘅呢個馬桶位，完全都係夠翻嘅，空間都係比較大嘅。咁裏面嚟講咧，全部原發電商家標，業主都冇整過任何嘢嘅嚇，都係比較乾淨嘅，好似冇乜入住嘅痕跡咁樣啊嚇，比較 OK。嗱，嚟到我哋第一間房嚇，第一間房咧就吉嘅，係乜都冇。後期嚟講要自己去配翻。佢呢間房嚟講呢一個陽光房嚟嘅，但係佢呢個景觀啊，哇！你真係睇，真係諗唔諗到啦？呢個陽光房都有咁靚嘅海景啊！哇，真係啊，發夢啊都會笑醒嚇。一線無敵海景嚇，喺呢間房發生幾好啊，係咪先嚇？所以講咧，我哋呢間房嘅含金量係好靚嘅。嗱，咁我哋上方咧呢啲冷氣機全部都有齊晒嘅嚇。嚟到我哋呢一邊啦嚇。咁佢呢一度咧就第二間房啊，空間都係夠翻嘅，冇做翻訂製櫃啦嚇，1.5米嘅呢個床嚇。我哋3邊落床，可能呢個床都冇1.5米，可能1.3米左右嚇，唔算好大，應該冇1.5米啊，應該1.3米啊，冇錯嘅。嗱，你唔信得我剁啦，我一立1、2、3、4、5、6、7，差唔多喎，1.4米，1.4米左右，差唔多，差唔多啦，可能啦，床可能有1.5米嘅，床褥咧應該都係1.3米左右，可能我攬得細啲嚇，咁呢個就唔去糾結佢啦嚇，咁呢個咧後期大家咧攞把尺嚟剁一剁佢就 O K 嘅啦。嗱，咁我哋後期嘅話咧，自己要裝翻我哋嘅呢一個訂製櫃啦，或者我哋買翻個成品衣櫃。冷氣機全部都係呢啲新裝嘅嚇，咁呢啲都係1級能效嘅嚇，都比較慳電少少，燈就換晒嘅啦嚇。咁基本上都係齊全翻嘅嚇，大家唔使去喐翻佢嚇。咁最主要咧，佢呢一個咧係可以通到我哋主露台嘅，有個露台嘅嚇。咁佢仲做埋我哋嘅呢一個蚊網，哇幾好！嗱，一打開個窗。大家驚蚊嚟講咧，嗱咁我哋一熄翻去，嗱風又有啦，採光又有啦嚇，所以講咧都係比較好嘅。閂下道門先，一陣間落大雨啊！嗱，咁我哋呢間房睇晒，我哋睇翻我哋呢一邊先嚇。咁我哋呢一邊咧，佢係主人房有套廁嘅嚇。嗱，咁我哋嘅門後方咧係有個凹位嘅，後期咧自己裝翻我哋嘅呢一個訂製櫃就 OK 啦，簡單方便。嗱，空間咧呢一個客廁咧就比較大少少嘅嚇，咁佢呢一個咧，比我哋之前睇嗰啲維港灣嗰啲90平3房嗰啲啊，嗰啲鑽石位仲要大啲，我覺得嚇空間大。佢係呢度門咧係往外推嘅嚇，咁有啲咧係往裡面打嘅嚇。呢個咧就睇空間位嘅，咁佢呢個向外打嚟講咧係夠位嚇，所以佢向外打翻嚟。洗手盆就細少少嚇，同我哋嗰個客廁比嚇，馬桶位都係夠翻嘅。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嚇。咁主人房嘅話咧，佢現時咧就原木嘅呢個床啦，然之後1.8米嘅呢一個啦，然之後咧有3邊落床嘅，咁佢現時咧擺嘅嘢就唔算話特別多嚇，但係咧都係夠用翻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佢都係冇做衣櫃嘅啦，後期嚟講自己做翻冷氣機都係裝好晒嘅，同樣都係格力牌子嘅，成個呢個空間感咧會舒適好多嚇。嗱，我哋呢一邊咧仲係可以望海景嘅，東南坐向。由於今日天時啦，開頭講開啦，就唔係好好嚇，所以咧佢有少少暗沉嚇。佢呢個玻璃整出去嚟講咧，睇過去嘅視覺感麻麻地嚇。所以咧，我哋呢個單位咧，真係如果
晴天時有過嚟睇咧，係好靚，好似一幅畫咁嘅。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呢個單位101方嘅嚇，然之後咧我哋3房2廁嘅海景單位嚇，依家業主售價哇靚嚇，688000蚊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嚇，睇有冇中意嘅啦。咁我哋開頭講開嘅，咁呢一個樓層嚟講咧，就係佢唔算好高嘅，高少少啊，或者咧即係其他之前有一出咗就賣咗嚇，都係有個咧我記得72萬幾嘅有套嚇，出咗嚟就俾人買咗，咁呢啲海景單位咧都係少放出嚟去賣翻嘅。咁我哋仲有啲咧就我哋前排海景嚇，就係轉角位嚇，因為我哋一座嚟講咧係我哋維港灣咧都係屬於最大門口隔離呢一座啦，就唔使上山嘅，所以佢呢啲海景咧會更加好。因為好多人咧其實係唔中意我哋嘅呢個正面望海嘅，因為佢正面望海嘅元素咧咁講真句嚇，睇得多嚟講咧會比較厭啲。咁佢呢一個咧又可以可以望翻我哋山景啦，然之後你又可以望翻我哋園區景嚇。景觀上面嚟講咧比較多元化嚇，所以咧都係睇個人嘅需求啦嚇，每個人都係有自己嘅呢一個心頭好啊，可以咁講翻嘅。OK， 其他唔多講佢嚇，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即時 call 歐文姐啦。嗱，今期分享維港灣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